你做咩啊？你唔好斬樹啊，咪有下手要做樹啊！我中意點就點啦。你唔好再錄啦。What is your dream? 我夢想嘅世界係綠色嘅，冇戰爭，冇災害，人同埋大自然都係一齊。呢個亦都係我哋公司 Vitalis 成立嘅目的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第一個 product，由我哋 Vitalis 同學精心設計嘅一款波 game 啦。唔講以為其實係喺玩具店度買翻嚟，但係實質咧就係我哋精心去研製嘅。咁呢款遊戲咧就係透過一個團體嘅形式啦，去模擬翻呢個世界嘅權鬥論爭啦，喺商家同埋環保使者嘅抗爭之下，究竟邊一個人會勝出咧？你又會揀邊一邊旗咧？除咗呢個世界需要保護，你嘅 iPad 都需要保護。去到呢度，我哋推出咗我哋最新嘅 iPad Sleeve，睇下變到幾多格，你可以擺幾多嘢，又有咁型格，你唔係唔要啊嘛？咁我哋個 board game 呢一邊咧就有個 NFC tag， 咁你將部電話貼埋去嘅時候咧，就會顯示到一個 link 係去我哋嘅 website 度嘅。咁你亦都可以去翻 App Store 度 download 我哋呢個 Vitalis App。咁入邊有我哋公司嘅資料，同埋一個 AI 同埋一個 calculator。咁個 AI 咧就係 for 你有 board game 嘅問題可以問翻個 AI 啦，同埋個計數機係可以 for 你每一 round 玩遊戲嘅時候去計分嘅。最後 HSBC 乘 JA 青年創業體驗計劃創意市集，依家創夢闖未來，3月7及8號約埋朋友仔一齊嚟啟德零售館1及2支持我哋嘅自家設計，到時見。